大家好啊！呢度係 Miss Lemon，今日同大家直播。首先咧，我介紹下啦。今日我哋直播嘅主要內容係講乜啦？我哋會分開兩個部分，因為咧呢排都有成日有客咧再問下咧耳環咧應該點樣清潔啦，戴落去唔會容易咁容易發炎啦。同埋咧有陣時咧啲客就會問啦，點解呢個後即係個耳托後邊呢一個部分咧會咁容易污糟啦？咁我都會教下大家點樣去清潔啊、清洗啦。咁第二個部分，今日咧我哋咧就會介紹下呢對耳環啦。今日咧我哋公司就呢個耳環會做特價嘅，原價咧我哋咧就會買20蚊一對嘅。今日優惠價咧直播優惠價啦，同埋我哋嘅網站優惠咧都會做緊10蚊一對咯。係啦，咁咧呢個耳環嘅大細啦，咁我度俾大家睇先。係啦，咁佢咧大概有0.5mm 啦，係啦，度好清，係啦，0.5至0.6mm啦。咁其實咧佢都好適合而家夏天啊，配襯下一啲簡單嘅服飾啊，例如翻工啊，有時去下食飯啊，都好適合嘅。呢啲耳環咧有個好處就跌咗都唔心痛啦。如果你真係買一隻真嘅鑽石耳環，即係閒閒地都要1000零2000蚊啊咁樣啦。如果有時因為呢個後托鬆咗咧，你跌咗咧都幾心痛下嘅。咁呢啲同埋咧你粗用下咧都好抵咯，係啦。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，記得嚟我哋網站嗰度落單啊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又講下啦。其實嗰個耳環咧係啊，10蚊對好抵啊！快啲過喺我哋網站買啦。同埋咧講下咧，而家首先咧點樣清潔啦。嗱，喺未戴之前咧，咁我哋咧就應該咧除咗個耳托先，除咗個耳環出嚟啦，成日一對除咗佢出嚟啦。咁咧大家就會見到啦，耳環有2個部分啦，一個咧就係針啦，一個就係托啦。咁其實咧我哋咧主要咧點樣清潔咧？好，我哋要攞塊化妝棉。其實市面上譬如你去莎莎買嗰啲麗的化妝棉係最好嘅，因為本身佢夠薄啊嘛，同埋咧佢唔會話好浪費酒精啦，然之後即好多先至可以解決到吸到夠嗰個酒精先至夠消毒咯。咁我哋咧主要都會買咧呢個75% 啦，酒精消毒啦。其實藥房都買到嘅，咁你擠兩下啦。咁然之後咧擠完2下之後咧，你想佢平均啲咧就捽一捽佢。捽塊棉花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咁咧我哋咧就揾一個托，sorry， 而家講咗個耳仔嗰個耳針嗰個位置先啦。咁你咁揸住啦，其實你要咁樣轉，你轉10下到，咁之後輕輕咁掹翻佢出嚟，咁樣重複呢個動作，你起碼做5次，好啦。咁你耳針個部分已經清潔咗啦，咁跟住咧講嗰個托嗰部分啦，咁大家會望到呢一個位置咧，有啲人好求其咁樣算數，其實唔係嘅，你要撳一撳落去，然之後用力咁抹下去，抹下去，好啦，咁咧跟住咧你先至咧塞翻埋去啦。咁耳仔嗰部分咧同一樣啦，你要用一個新嘅棉花，同一樣啦，係啦，要擠2噴至3噴。火酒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接埋佢，由耳頭耳尾嗰個位置，即係嗱，當呢個係耳珠嗰部分啦，你要咁樣夾住佢，個耳窿喺呢度啦，咁你要咁樣上，即係前後咁樣按下去，消毒抹翻去，跟住你先穿個耳針，再落耳托，咁咧就可以做到個消毒功效噶啦，咁咧就會冇咁容易耳仔發炎啊嗰啲咁嘅情況發生咯。好，今日我哋嘅 Miss Lemon 咧。呢一個分享時間又夠啦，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